一直都有朋友託我買，但係一直都買唔到。如果大家嚟日本冇人嘅話咧，記得買條底褲啊！係咪啊？文青。こんにちは，推薦啲。今日嚟到一個無印良品購物，呢個其實係我哋成日都嚟嘅無印啦，機面嘅 Q-Small 嘅無印良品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一下平時會買啲咩啦，有啲咩好物啦，同埋Taco話想買襪啊。無印良品。実は日本人あんまり無地って言わないな。無印って言うな。外国人たちは無地だけに。我何探しに来た？死啦！我嚟到呢度唔記得自己想買乜，係有啲嘢想買㗎。見るか？もう見たら思い出すわ。好啦，行到去就知㗎啦。Let's go！ 佢有個地圖喺呢度，簡單講咗有啲咩賣。其實呢間無印良品咧係幾年前關西地區裏邊最大嘅無印，但係而家梅田咧開咗一間好大嘅喺關芳台，所以咧佢而家應該唔係最大嘅無印啦。今日買わんとく？あ、なあ、今日買わんとこか。來週金曜から。今日何曜？星期五開始有10% off 喎，咁今日冇得買嘢喎。今日見るだけ？見るだけ。星期五有10% off，好啦，睇定有咩買啦，咁我哋今日。同埋咧，呢一間無印最特別咧就係可以帶狗狗。日本全國溫樂就係最初可以帶狗嘅無印，其實我唔知其他無印可唔可以帶狗。睇下先。但係雖然我哋有狗啦，但係我哋係冇帶狗嚟嘅，因為啲狗大大，都係小型犬專用咁樣。我哋兩隻柴，煩啊！我哋兩隻柴塞唔落呢個東西。佢呢一個手推車睇下係有埋呢個狗廁所板，擺隻狗狗落去，可以一齊行街。其實睇見人哋啲細狗都唔錯，即係雖然唔係個好理想嘅狗推車，但係可以一齊行街嚟講，算係唔錯。嘅購物籃仔上邊有啊。好啦，今日去 window shopping 啊，今日。忍到星期五先買。今日係星期二。啊，我知啦，有一個咧係私心推介嘅，但係淨係同女性觀眾有關啊。因為咧，我想講有一條底褲真係好舒服。然後我同我媽講啦，但係佢話香港冇得買，所以如果大家嚟日本冇人嘅話咧，記得買條底褲啊！而且我試試呢啲係。勁舒服咯！我想講佢呢個橡筋係，即係瞓覺嗰時咧係超有呢個開放感啦，係唔勒住啦。其實出街都 OK 嘅。我唔知點形容，我真係冇着過，即係一條底褲好難介紹噶嘛，你要自己着過先知。同埋都算可愛啦，佢係有埋上身 set 咁樣啦，簡單得嚟有少少設計啊，有啲波點啊，3隻顏色，真係就係賣晒噶啦！死啦！我幫唔幫我媽買定好咧？買定先咯，驚到星期五已經冇晒咯喎。これも買ったわ。持ってる？嗯。まだ来てない？まだ来てない。呢個都買咗，夏天嗰時着。啊，第二日想介紹嘅都係女仔用品啦，唔係用品啲衫、睡衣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都係勁舒服嘅睡衣咯。佢係我覺得佢幾有通氣性，即係。長袖保暖得嚟，擋到冷氣啦，但係又唔會好熱咁樣，非常之好。一 set 咁樣幾靚㗎，連埋條褲。之前買咗藍色之後，覺得好好買埋粉紅色，兩隻色都有。哇，出到個位，好似幾好喎。小費包嚟講裝到嘢喎。哇，幾簡單，好似擺到好多嘢。雖然係冇暗格嗰啲啊，呢個減咗價5999元，即係300蚊港紙左右，其實都 OK 喎。黑色嘅話其實好似幾有高級感，係咪啊？陣間先。好似幾好啊！
唔知佢原價幾多錢咧，已經冇寫原價幾多錢，同埋勁輕咯。但我覺得呢個係要買黑色嘅，因為其他顏色呢個皮好似有啲奇怪。雖然唔係好餓，但係有時都想買下啲冇嘅東西。好，有襪啦。色はちょっと地味です。最可愛都係呢啲啦。點解有咁多襪嘅冇人？啊！多すぎない？有好多襪喎！而家先知道冇人有咁多襪。呢個好搞笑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襪嚟嘅咩？佢寫住係襪喎，即係鞋加襪咁啊！本身係790，淨係嗰個唔受歡迎嘅紫色減價。明白，但係屋企着冇所謂啦，都唔係好差啫喎。まだでも楽しいやろこっちの。係咯，OK 啊！啲襪係多到可以另外拍一條片，淨係講襪咯。唔得啦，唔可以再睇住啦，睇下其他嘢。無人機，其實而家屋企都係用無人機一大一細。發覺咧香港無人係多好多色嘅咯，機嘅話，因為我屋企嗰個機係香港買嘅粉紅色呢個 size 啦，但係日本係完全冇出現過粉紅色㗎，得呢啲黑白灰藍㗎咋。香港好似仲有紅色㗎。但我想講咧，其實我一直嘢都唔係無人嘅粉絲嚟㗎咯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無人啲嘢，尤其是喺香港住嘅時候啦，覺得好似又貴啦，跟住又冇 design 啦，pattern 乜都冇咁樣，好文青咁樣，所以咧一直都唔係特別中意無人呢個牌子啦。但係嚟到日本住之後咧，我發覺即係你細心啲揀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幾多嘢幾好用。或者可能係我唔知啊，喺日本住咗之後，可能變咗少少，即係個人好似覺得呢啲顏色都幾好喎，唔使成日都花呢碌咁樣，唔使成日都好多公仔咁樣喎，所以嚟咗日本之後咧，係中意用無人多咗嘅，同埋日本嘅無人始終冇香港咁貴啦，跟住所以你買日用品嘅話咧，譬如嗰啲濕紙巾啊，或者嗰啲除臭劑嗰啲咧，佢係比起100 yen 店好用，但係又唔太貴，即係一個 affordable 嘅價錢，但係即係 CP 值幾高嘅，主要嚟講係。好啦，而家要認真介紹下平時用啲咩係覺得好用。好，首先介紹下呢一個液體胭脂，其實我冇用過啦，但係啲人話勁好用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中意搽一啲低調胭脂嘅話，可以試下。但係因為我屋企太多胭脂，所以我暫時都唔買住。跟住第二好用就係呢個，我諗好多人咧都有推介過噶啦，就係無印嘅呢個指甲邊緣油。佢真係味道非常之好聞，然後真係非常之保濕，所以890 yen 嚟講，我覺得係值得入手，尤其是喺日本咁乾燥嘅天氣。呢個真心推介，真心推介一個頭髮油啊！好靚啊！呢個係我勁中意嘅Hair Oil 嘅系列，護髮油系列，基本上係差唔多味嘅，基本上係差唔多功能嘅，但係又係爽啲同立啲嘅分別咯。咁而家冬天咧，我就用緊呢個ダメージリペアHair Oil，因為佢幾香，熟悉嘅味道。嗱，你掉呢個嘢你記得。咁我到夏天就會買翻呢個 Hair Milk，就冇咁立啦。輕身啲，然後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吹完頭通常會帶呢個絲林係立啲嘅，但係唔好落咁多咯。係啦，呢個就我真心推介啊！同埋呢個呢個最近先發現佢都幾好，佢係 hair wax 咁樣 soft type 嘅話，佢係超級輕盈。但係咧，譬如有時有啲前音咧跌落嚟咁樣啦，跟住你就覺得好困擾啦。跟住又唔知點啦，但係噴一啲定型咧，又好似太重型又臭咁樣啦。因為佢冇味，同埋佢又輕輕地可以 hold 到小前音，所以係推薦呢個。この2つなんでこんなに人気知らんけど。我唔知點解呢兩個係勁受歡迎咯。之前一直都係熱賣斷市，而家都係一人就可以買一個咋。
咁我之前又買咗呢個嚟試下嘅，主要都係頭皮 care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咁熱賣咯。唔知可能到夏天嘅時候會感覺大啲啩，即係當你頭皮有啲油嘅時候。而家冬天冇乜 feel。哦，呢個我都覺得係值得一買嘅。呢個係入浴劑，呢個係冇乜味嘅，但我覺得佢又真係唔知好似心理狀定係點咧。落咗呢個浸浴嘅時候，我覺得真係好消除疲勞。呢個都係，如果你譬如去旅行啊，或者係酒店就係用一晚就可以買嗰個細嘅試下。其實佢呢啲都好受歡迎嘅，呢啲其他味道嘅入浴劑，但我自己本人仲未試過，可以試下，留翻星期五買。另一個要介紹嘅好物咧，一定係呢個，呢個噔噔，佢係梳嘅梳，仲係擦梳嘅梳。譬如話啦，尤其是你屋企如果係用一啲木梳嘅話，或者係呢啲咁樣，咁平時棘咗啲頭髮入去咧，係好難掹翻出嚟噶嘛。即係如果長頭髮嘅都知咧，你逐條掹翻出嚟，或者有啲咧可能短短有毛啊、塵啊攝咗入邊咧，都好難掹翻出嚟。但係因為木梳又唔可以洗啦，所以呢個刷咧係非常之好，就可以刮翻出嚟啦。等我翻屋企示範下，我好多頭髮嘅梳先，佢即刻可以刮翻出嚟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咧，都係要隆重介紹嘅。我唔知大家之前有冇喺嗰啲 IG 見過咧？呢個無印嘅香係勁受歡迎咯。即係我都有買俾我媽做手信啊，買俾朋友做手信，因為佢話香港冇得賣，係幾可愛嘅。即係首先佢有好多味道啦，跟住有好多顏色啦，又細細粒咁樣，手指咁長。20分ぐらいかなこれ。確か。哦，10分って原來10分鐘啫喎，標10分鐘。所以如果你譬如臨瞓之前啊，想有個儀式感咧，我覺得呢個燒10分鐘咁樣幾好。暫時覺得綠茶味係幾特別。呢件着翻，佢都冇呢件着翻。星期五買先。金曜日。啊呢個啊，我終於翻貨啦！呢個係等咗好耐嘅線香盒。之前喺 IG 嘅時候超紅咯，已經紅咗年幾咯，我覺得佢有。然後而家先見到佢嘅真身，因為係聲稱咧。即係平時啲香咧係篤喺度啦，跟住佢嗰啲香會跌落嚟噶嘛，啲灰會跌落嚟噶嘛。但係咧有呢個線香盒嘅話咧，嗰啲灰就唔會周圍飛啦，同埋佢啲香咧係就咁放入去，就咁躺平啦，所以咧就唔會跌嚟跌去，乾淨又方便咁樣。我星期五就會買噶啦，要幫朋友買啊。友達に頼まれたけど、ずっとなかった。1年以上なかったと思うこれ。やっと採用化しました。要買翻4-5個，因為一直都有朋友託我買，但係一直都買唔到。可能自己都買一個入坑。呢個其實就唔係好特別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幾好用。已經回購咗幾次啦，喺呢個樽。因為我覺得佢 size 幾好啦，同埋如果你個袋塞唔落去嘅話咧，可以就咁抽住，幾好拎。即係比起長東東嘅水桶，比起長東東嘅水壺係比較好拎。呢個都今も持ってる気がする。呢個都幾好用㗎，呢個咧係代替保鮮紙。食唔晒啲嘢擺落雪櫃嘅時候，就咁吸住佢。呢個係 silicone， 我覺得幾好用。但係 taco 成日都分唔到個底面。どっちが上と下分からない。このちょっとマットの方は上。係啊，滑呢邊係下啊。真係吸得幾好呢個，又唔使嘥保鮮紙，推薦。有時行到過喺度飲杯咖啡，因為呢個咖啡就100 yen 咋，好平。
啊，同埋依家無人咧有好多植物。之前因為見到佢哋幾可愛，平時唔太喜歡植物嘅我都買咗2堆返屋企。屋企就係呢個透明嘅。哇，もっとミニになってある。好似假咁，好搞笑咦！毛茸茸啊，呢個好毛毛啊！月兔耳、うさぎ耳、ちょっと可愛い啊！これあれサボテンやね。そう咯，我仙人掌嘅朋友啊，佢係買得意，今日真可愛啊！真係得一個就會俾人買咗就冇喎呢個，等唔到星期5。都有啲露營用品，仲要30% off。不過我哋唔露營，所以就呢個係一個示範單位，俾你感受下。如果你間房都係無印嘅話，係會點樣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文青、永天，係啊，永天。話時話之前又住過呢個無人酒店，我都覺得幾好住咯。但係我覺得，即係你真係要全屋係無人先係咁有 feel 咯。即係1、2樣嘢咧，就可能要諗清楚先會啱 feel。因為我屋企無人住嘅都係收納啊等等啦，即係好少話家私係無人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可能你要整一個無人 feel 嘅屋企咧，要等下一次搬屋，即係要由頭到尾都係無人先得咯。但我覺得之前住呢個梅子 hotel 係幾好住嘅，好似有拍片喎。等我揾下先，有機會再 post 一條片俾大家睇呢個梅子 hotel。我之前成日覺得啦，香港都有無人啦，點解啲香港人嚟旅行都要去無人呢？原來香港嘅朋友同返我講，日本嘅無人係多嘅嘢好多，有好多都係香港冇嘅。幫我介紹下我最中意食嘅無人零食先。好，首先呢個係最低嘅零食，因為佢係3個300 yen。呢個小紅餅我最中意㗎，中意。就係呢個紫菜卷。呢個咧就係番茄味薯片啦。我想講呢個番茄味薯片真係食完停唔到口咯。會不斷食㗎，食咗一塊之後停唔到。睇下星期5仲會唔會拍片俾大家睇啦？但係有機會咧，好多人嘅話咧就唔拍片。買咗呢個小費包先。領収書が必要な方は領収書ボタンを押してください。想買呢個擺玄關，聲稱下邊可以擺拖鞋，上面可以擺下啲鎖匙啊、植物啊或者香薰啊諸如此類。我而家屋企咧係冇位擺拖鞋，要擺好啲嘅話係可以自己企喺度。旁邊呢個毛巾架都似唔錯。但係呢兩個意外地親民咯，價錢係一個加水機。其實佢唔係無人嘅樽咧，都可以嚟加水，即係任何一個自己嘅 my bottle 都係加水，或者可以喺度即時買個水樽。平時咧都係飲嗰啲茶，但係最近發現佢個奶茶都幾好飲，太甜。好啦，咁今日就行住咁多先。唔知大家嚟日本嘅時候會唔會行無人呢？你又有冇用過一啲好好用嘅無人產品，經常回購嘅呢？記得喺 comment 嗰度同我分享一下啦。咁今日條片嚟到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